作為一個中醫師，我在照顧 BB 的飲食方面呢，就會融入一些中醫的觀念的，比較會注重 BB 的脾胃功能。在每一餐的食材裏面，我會揀啲正氣啦、不寒涼的食物，份量都不會預太多，因為我都很怕咧 BB 食得太多的時候咧，係會出現積滯的情況。中醫所指的積滯，可以理解為腸道大塞車，好似消化不良之類的情況，之後會出現一些問題，例如有口氣、肚脹、便秘等等。每一朝早啦，我都會 check 翻咧 BB 嘅脷胎啦、口氣啦、大小便情況啦，咁去確保咧佢個脾胃都係運化得正常。如果咧脷胎太厚啦，又或者口氣好重喎，大便咧太硬或者太過軟啦，小便又好黃嘅話咧，又好容易咧就係出現一個積滯嘅問題啦。我都會俾咧 BB 早啲瞓啦，因為咧中醫就認為瞓覺係可以幫助養陰嘅，咁咧幫助 BB 嘅情緒可以穩定啦，亦都有研究顯示啦，睡眠不足咧亦都係 ADHD 咧嘅其中一啲成因，咁所以我都會鼓勵我 BB 早啲瞓覺，同埋有足夠嘅日間午睡嘅。BB 每日的总睡眠时间大概要12至18个钟才算正常，每次可能会睡2至5个钟。初生至12个月大的 BB 每日应该早午都各有一节小睡的时间，而1至3岁的 BB 每日要有一节日间午睡，3岁之后就无需要再午睡了。提提家长，午睡都要定时哦。因為小朋友咧嘅皮膚比較嬌嫩啦，其實就唔係好容易適應到外界嘅氣候嘅變化啦，好似而家咁啦，天氣又比較熱啦，又可能太過潮濕啦，都會令到 BB 唔能夠適應，容易出現咧風爛啊、濕疹啊，又或者熱痱呢啲情況。其實中醫咧就覺得皮膚嘅問題啦，好多時候同脾胃啦、同埋肺啦呢啲臟腑都好有密切相關性嘅。如果 BB 嘅腸胃唔好啦，濕氣比較多，咁濕氣咧就會反映喺皮膚嘅表面上邊。咁再加上咧外界嘅氣候咧，唔能夠令到 BB 嘅皮膚咧去散一啲熱啊，散咗啲濕氣啊，咁就會咧喺皮膚上邊咧出現啱啱以上講嘅問題。最重要就不要有積滯啦，同埋令到 BB 有足夠的抵抗力，等佢的免疫系統可以係更加健康。在皮疹初起的情況，我哋都可以咧試下用菊花、金銀花呢一啲中藥咧去煲水幫 BB 沖涼。咁如果喺初起比較輕微的情況之下咧，好多時候都會得到緩解。但如果咧情況都係持續咧，仲增加咗，咁有可能咧都要咧尋求翻中西醫的診治。